各位老師你好，我係學生徐學恒。咁學生編號就230299272。咁我學生證咁啱唔見咗，咁我而家就 show 我學身份證俾你哋睇下啦。係啦，咁跟住我而家就開始介紹下我嘅網站啦。我首先而家我哋就要註冊咗個賬戶先至登入到嘅。如果你冇賬戶嘅話，咁佢就揾唔到啦，因為你未註冊。咁唯有你就去做註冊一次啦。跟住咧，你就要攞翻一個啱地密碼規則嘅最少6個字嘅密碼係啦。如果唔啱，咁佢就唔得啦。佢係會逐樣嘢去同你驗證嘅。你見到啊？即係咁。我而家就用翻我呢個一早諗好嘅密碼用住先。嗱，跟住你撳咗之後咧，等等啊，佢就 send 個驗證碼去你電郵嗰度。你用翻呢個錄起數啱嗰個先可以通過嘅。如果唔啱，佢就唔俾你啦。跟住咧，你就可以用翻你註冊過嘅賬號去登入啊。咁你見到一般使用者，你就好正常咁先可以建立訂單，同埋睇下購物車，同埋你過往嘅記錄啦。咁我而家就喺呢度購物車顯示下跳翻功能啦。係啊，跟住咧，佢就去咗購物車嗰度同你計算一個總金額，有確認一次你係咪真係要。跟住咧，你就可以去呢度俾錢。咁你發現，咦，太多喎，咁我俾唔到，咁你就可以分開幾次俾嘅。咁我就用睇種俾錢方法先啦。呢個正常就去咗手機嗰度嘅。跟住你發現第二個賬戶有錢，咁你再俾多次嘅。啊，跟住咧對處理你就可以我哋嘅管理員最 C 嗰啲就去處理啦。呢度15分鐘，你停留咗，佢就自動同你登出㗎啦。咁撳完登出10秒，或者你撳即刻返回首頁，咁就可以返回首頁啦。係啦，咁我而家就返邊個啦？咁好明顯顯示係邊啦。同時你邊都可以嗌嘢食過，或者試下我哋啲功能啦。咁跟住咧就你搜尋啦。如果係太多嘢，咁就可以顯示或者俾錢確認咗之後，你就可以顯示翻可能你想揾翻自己嘅嘢，咁啊見到全部都係呢位會員入面嘅。咁佢如果必然咁咧，你就可以喺後台度幫佢撳翻結帳咁就得啦。跟住咧，後台如果你處理完即係廚房啦，咁就可以撳翻完成。或者如果你發現廚房突然間冇餸喎，唔夠菜喎，咁你就可以取消翻，同個客講唔好意思啦。跟住你取消咗之後，咁你就可以翻呢度揾翻你嗰個餸啦。你就去停用佢啦。係啦，譬如頭先取消咗係麻婆豆腐，咁我呢誒又揾翻麻婆豆腐，咁你發現咦，我仲有麻婆豆腐飯喎，咁你同時兩個你都可以啟用翻儲存售完，咁但係呢度咧，你一次淨可以揀一個嘅，為咗確保你唔會揀錯嘢，同埋你可以發現我咁啱
我唔想買毛豆腐喎，淨係唔想俾佢睇喎。咁你可以再同埋啟用呢個，咁就取消啟用之後，你中式食肆呢度咧就可以見唔到麻婆豆腐噶啦。好，咁跟住你發現如果有啲名唔啱喎，或者價錢想改下，都喺度改完之後，跟住呢度咧，咁個名佢就可以變翻噶啦。你話想幾蚊雞，你有翻貨，啟用翻，咁叉燒包咁咪喺度做翻啦，俾錢。跟住我就介紹下商品管理圖片呢個功能咧。呢個功能咧，咁你就要去翻預你嗰個位置嗰度，將呢個檔入邊嘅注解取消翻先至用到嘅。咁如果你唔取消，咁你去用咧，第一次咧隻面，咁會就出錯嘅。啊，咁你發現就有啲 error 啦。咁到你取消咗注解，再儲存，跟住最終個功能重新開過一次咧，咁理論上咧，你就可以加翻落去噶啦。咁你見咧，我上傳成功咗，海鮮煲喎，個杯咖啡個圖喎，咁你翻購物籃嗰度見到，咦，點解咁怪嘅？得佢一半嘅，咁就因為我呢個功能咧，同時最多可以一幅圖支援9個產品嘅，咁但係你就要自己計翻個位置啦，咁你擺好位最上傳就得。咁你亦可以一幅圖就喺上傳一樣嘢嘅，另一幅圖一個產品。咁點解你發現？咦？點解我明明上傳都唔得嘅咧？咁就係因為呢個我預置咗佢係第一張圖最早嗰張先至得嘅。咁你發現如果錯咗咧，咁你唯有就翻呢度刪除翻啦。跟住你刪除完之後翻圖出去咧，咁你就發現佢會變翻嚟係啱嗰幅圖嘅啦。跟住咧，而家就再介紹下我啲程式碼啦。咁我呢段咧就分為收據訂單同結帳。跟住咧呢個咧，咁我就可以攞嚟做篩選功能嘅。你見佢就可以用名啦，即係其他嗰啲商品名、狀態等等嘅資訊加日期嗰啲去搜尋嘅。跟住咧，你仲可以用呢啲嘢名嚟嘅，你取消啦、滅嘅啦。咁呢版就係登入界面，顯示你係咩身份，welcome 歡迎你個使用者。其實呢度咧可以轉成其他語言嘅，因為我預設咗用咗 Google 嘅翻譯系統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顯示翻你可以啟用翻你嘅商品功能同分類功能等等嘅嘢。嗯，呢個咧就係購物車功能。咁你首先如果冇商品咧就係空，咁跟住咧你就會打翻去揀商品。
之後再同你確認翻啦。咁跟住呢個就啲你個電郵嗰啲嘢啦，同埋如果你咁唔好彩，你唔記得咗密碼咧，咁你就用翻你註冊嘅電郵嘅一個臨時密碼去你電電郵嗰度，咁就用呢個臨時密碼喺限時內登入，跟住咧你就要俾翻你個新密碼啦，咁你就可以正常使用啦。咁我今日介紹就係咁多啦，多謝，拜拜。